咁快咧，其他點心都嚟咗啦。呢個係腸粉，牛肉腸粉，落啲豉油先，係會有雞賣的，因為差唔多到過節啦啊，所以咧就非常熱鬧嘅。慢慢攞啲水湯底浸熟佢。冇喐。哦，唔好喐，係，我都記得係唔好喐。各位觀眾早晨，今日係星期二，而家朝頭早8:20。咁啊，我所在位置就係芳村啦。咁啊，隔離咧就係中市市場。今日同我老婆嚟城苑飲早茶，喺呢度啦。點心8.8折，停車又免費。啊，呢個老牌嘅海鮮酒家。咁啊，朝頭早咧就梗係做埋飲茶啦。嗱，老婆係非常聰明啊，已經入咗去攞位啦。咁因為咧外邊真係確實比較凍啊，都人喎，係啊，坐滿咁喎，唔知佢攞咗邊度啦。我哋疫情嗰陣啱解封無耐嚟過一次，都係好多人嘅。今日仲離譜，哇！咁快揾到位啦！天寒地凍飲早茶 ，very good。最緊要醒得到啫，同啲叔叔阿姨一齊飲早茶，佢哋都醒到，我哋冇理由醒唔到。咁啊，講下點解我哋會嚟先。話說咧，上次我哋咪去嗰邊飲茶咧，邊間都唔好再講啦嚇，即係真係意猶未盡啦，我只能講係。咁啊，今次咧就過翻嚟呢邊啊，飲翻啲靚茶啦。上次嗰度大可不必啊。黃沙買咗海鮮，仲可以送嚟呢度。攤牌之前咧，我哋發現呢個啦嚇，白灼加工費10蚊一斤，清蒸加工費12蚊一斤。咁啊，仲有好多嘅加工費，有各種做法都係15蚊一斤。然之後未足一斤就按1斤收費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都好均真嘅。咁啊，下次可以係寫清楚，最緊要大隻字寫清楚，一定要你睇得到，唔好到時又有得拗啊嘛。呢啲咪好咯，係嘛嗱，幾清晰係嘛？就唔使話收埋咁樣喺1、2個角落頭嗰度。同埋呢度都好多人啦，坐到咁啊！我哋得翻呢一張台，我仲好記得上一次咧嗰陣，唔知點解嗰日咧係有派飛嘅。多人啊嘛門口。係啦，而家可能未開始派飛嚇，因為可能晏啲會咁咧。我哋派張飛咧，有位中年婦人咧，其實都唔係好中年，分鐘可能後生過我哋，跟住就入嚟懶賣似熟賣熟咁樣霸咗我哋嗰個位，幾肉酸啊！我而家仲好記得端午節嗰陣，係啊，六餐牌啦。先講下呢個餐廳名先，城苑漁夫碼頭，我哋通常稱之為城苑。應該可以講係我同佢老婆去飲茶第一個嚟嘅地方啦。啊，以前成日過嚟呢邊飲茶嘅。茶市7點半開始，花鳥魚蟲市場都未搬，個女仲好細個，仲 BB 車都去住嗰陣。就過嚟城苑嗰陣咧，係未有駕駛執照嘅。咁啊，睇下價錢啦嗱。先佢哋就已經將茶位錢啦，清晰咁寫咗喺度啦，係咪？4蚊，又或者係房間茶位10蚊，咁啊功夫茶8蚊嚇。然之後呢度咧就個點嘅價格，然之後再嚟仲有800折咯，係啊，咁啊一應俱全啊。其實咧好老實講啊嚇，通常咧嚟到茶樓飲茶讀餐牌咧，我係會讀得比較少嘅，因為其實大多數都係差唔多啊，分別唔大。即使唔係攞貨都好，你亦都好難做得到話與眾不同啊。咁啊，大家睇見基本上就係咁啦。有冇咩特色啲椰汁百香果糕比較有特色啊？呢個啊，不過咁凍食呢個好唔好咧？鮮果柚子塔比較有特色啦。仲有艇仔粥、小麥粥、香葱燒肉餅，呢個就少見啲啦。仲有富貴南瓜切糕，下邊咧好似一啲飯咁，仲有支國旗喺上邊嘅喎嚇。食翻嗰啲嘢，我哋唔會好標新立異。一唔係牛肉球、粥同埋啫腸粉係嘛，都係呢幾味嘅啦，冇乜特別嘅。咁啊飲茶嘅奧義咧就係過嚟
傾下偈嘅，同去小食店冇乜分別。咁啊，比貴啲咧，梗係。同埋喺呢度過去中市市場係好方便嘅。嗱，對面就係㗎啦。咁啊，如果想翻到嚟買雞，因為早排咧嗰集影片啊，講買雞嗰集咧，過去中市市場咧，好多觀眾都問啊，究竟點樣過去喎？邊個口入方便喎？其實好簡單嘅，就係 A 出口啦，就喺呢度對面啦，就係呢個 A1 或 A2 出口都好方便嘅。咁啊，大家都見到咁近，其實一樣嘅啫嚇。喺呢度行入去呢度星光里坊村商業街，其實就佢地下停車場，係咪地下商場？喺呢度一路行入去咧，就係賣雞啊各種啦裏邊嘅啦。中市外約新街小區、百合園綜合市場，咁淨係短短呢條路咧就有好多嘢行嘅。你有考慮過今日去翻去中市裏邊咧食嗰啲上次講嗰兩間早餐檔？不過咁凍，坐喺戶外都係唔好，都係飲下熱茶好過。今日真係好凍，今日幾多度？今日而家9攝氏度，陰公。估唔到咁早喎，我哋一早嚟，佢幾點開門㗎？咩啊？7點半咯。怪唔得啦。老婆話好彩，呢個最後一個位嚟㗎啦。你又落好單啦，咁呢個價錢咧就已經出咗嚟，但係未計茶位，講清楚先。呢邊嘅茶位15。有4樣嘢食㗎噃，呢度茶位係4蚊啫喎。呢度加埋茶位啫，加8蚊係70出頭咯。我哋好少對一個餐廳有咁多唔同嘅諗法啦嚇，甚至乎開埋名，好少，為數不多，真係幾唔啱，係啊，佢係裝你咯叫做，係啊，呢個仲未打折啦，88折啊嘛，仲有係咪？咁即係打埋折就係呢個價錢啦。即係你嗱，人哋寫到明最高頂點都係呢啫嘛，40。同埋我又講翻上星期嗰集咧，即係我去潮州之前嗰集咧，嗰啲我去攞點心啊，嗰啲服務員啊、部長啊，叫嗰啲阿姨，因為好熟嘅睇得出佢，沖咗食未啊？即係閒聊嗰種，即係佢哋係會有任務在身嘅。即係要人充值。要人充值冇錯啦。就靠咁樣嚟留住客人。70幾蚊啦，碟炒牛河就打6、8折，即係打7折咁樣。係啊，咁快就送咗上嚟啦，都係平時朝頭早食嗰啲皮蛋瘦肉粥噶啦嚇，又唔會話有咩好多科技與狠活，個粥底夠綿嘅，正常發揮。哇，幾好啊，幾綿啊，同埋都多料嘅。我哋好似次嚟呢度都係食呢個。記得上一次我哋係端午節之前嚟嘅，我記得係定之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總之都係嗰排啦。我幫你筆，我筆，你紙筆，我攞嚟跟。咁快咧，其他點心都嚟咗啦。呢個係腸粉，牛肉腸粉，落啲豉油先，倒晒呢啲甜豉油嚟，唔怕嘅。再嚟咧就係呢個油炸鬼啊！哇，啱啱炸起啊，應該都係焗嘅啫係嘛？焗定炸？睇，我覺得係焗多，因為炸冇咁焗有焗好啊，各有各好啊嚇，唔係話炸好。焗咧通常就會韌啲，炸脆啲，但係冇咁健康。咁啊，但係如果焗咧又可以咁好似炸咁脆咧，咁就係最想達到嘅效果啦。夾起身係有少少似有咁嘅效果嘅，試下非常好，非常好。仲好過早2個星期我去順德食到嗰個，順德嗰度係小食店啊，但係咧就比呢度要平，但係咧嗰度就冇乜環境嘅小食店嚟嘅。呢個好，點滿啲粥咁好食咯。稍鹽啊，大碌咗啲咯油炸鬼啦，不過好衰啊！我哋啲人大碌又話人哋大碌啲油炸鬼，點滿嗰啲粥就最好食，甚至乎仲可以塞啲肉落去，好少會咁食㗎。我哋廣東人，通常我哋廣東人咧，除咗咩洋茄子啊、咩洋咩嗰啲，好少咧會喺啲食物裏邊塞一啲東西入去嘅，即係好似油炸鬼咁樣，有但不多嚇。就唔似話，譬如外省咁樣一件餅裏邊塞好多唔同嘅食物入去，我哋係少啲嘅，因為我哋廣東咧，通常係天氣冇咁凍，好少會而家咁凍嘅嘛，就唔怕話凍得快啲食物。外省就唔得，冰天雪地大佬，如果佢唔係咁夾住又唔得嘅，所以咧嗰啲嘢食物咧
有咁樣嘅係有同當地天氣又係好大原因。食粥。咁啊腸粉，老婆都有講緊話，我倒晒豉油落去，冇乜所謂啊，好唔會鹹口嘅。佢哋呢度啲腸粉豉油。我繼續食呢個大碌油炸鬼，你睇幾大碌？細個食嗰啲油炸鬼喺街邊炸嗰啲咧，有冇車仔？唔知有冇食過大家？而家睇緊呢個新聞咧，我哋好少去啊。天河東圃係有間天河城嘅，咁咧原先咧早排咧就話會關咗佢，因為業主唔同佢續租啦。跟住已經發晒公告話唔租㗎啦。我哋啊天河城話，因為天河城都係大企業嚟㗎嚇。跟住業主話都係租翻啦，不如跟住即刻嬲佢租翻，就好似對面東百咁啊。東百關咗又開，好搞笑嘅嚇。仲同埋賣嗰啲嘢好似賣翻一樣嘅啲，好似超市冇咗。係咩？我唔知啊嚇，我冇入過去。但係嗰陣超市我哋都去買過啦，幾多人啊？冇錯。咁啊東百嗰啲咧，因為唔係天河城嗰啲，因為佢大集團，其實冇乜所謂嘅。呢就係呢個。睇緊新聞，去得好少，喺邊度我都唔知。以前曾經做嘢喺嗰度做過半年嘢咯，附近。好在係天河城就係業主唔租俾邊個啊？真係陰公啊！即係我哋啊，算話呢度去嗰度嘅。算去得地方多啦。係啦，如果你話真係好似我媽哋嗰啲，喂大佬，專隔嗰條街都唔會去啦。再遠多個車站。早幾日我哋去黃埔古港啊，咁啊揸車翻嚟嘅路上咧，我哋經過車陂東圃，因為洗下架車佢啊嘛。洗完車翻嚟就係三溪，就係 Sam's Club 嗰個所在位置啦，山姆會員店，三溪地鐵站5號線。哇！揸車翻嚟都揸咗幾耐啊？40分鐘到啦，30分鐘啦，35分鐘左右啦，大概慢慢揸。呢度嚟到啊23分鐘。我哋今朝嚟呢度就23分鐘嚇，仲要慢慢開啊，唔好同人急嗰種噶啦。呢個同皮蛋瘦肉粥配搭真係好，食完咧飽咗。脆卜卜嘅，係咪？一定要咁樣噏下先好食嘅。蒸佢點心食唔晒打包嘅嘛，飲茶都係咁嘅。食呢個。你咪話我上次叫兩籠。係，芳村食嘢係好抵，隨便揀都唔會太差，就僅此而已喺上市嗰度係。但係呢個唔關芳村事，我覺得。喺佢個企業都係咁嘅，佢喺市區有好多餐廳，我哋都係去過佢旗下嗰啲，去過一次有一間。嗰次就諗住平就算㗎啦，冇所謂啦，同埋就腳嘅啫，就真平嘅嗰次。但係上次我哋去佢嗰間分店，佢真平啊嘛，寫住係10蚊冇套路。呢間咁鬼多套路。買餸方便。係。嚟到呢個啦，我一人獨享嘅牛肉腸粉，其實老婆已經食咗一半啦。喺度講緊腸粉。嗱，有2條菜贈送啦，咁然之後咧，牛肉腸粉咧係算比較貴嘅，佢呢度都係賣18蚊係咪？係啦，未打折啊嚇，係啦，未打折18蚊，咁啊打埋折就15到啦左右啦。嗱啲豉油唔會話好鹹啊，咁同埋始終茶樓嘅腸粉裏邊咧，佢呢度算切得比較好。咪算係切得比較好啊！裏邊又有肉啦，又有蔬菜啦，就係預製件呢啲咧就歪零歪稱嘅。即係好似你喺廣州酒家買腸粉一樣。嗱，自己買丁腸粉，呢個就唔同嘅。一嚟就得嗰幾件，冇啲邊角料嘅嗰啲係。呢啲有邊角料。仲有陳皮味喎，嗰啲牛肉。好啊！18蚊咁大碟抵食啊，多過平時去華輝拉腸嗰啲，多過華輝拉腸唔多個份。多啊！佢個底嗰度食完個腸粉，我哋粥都飽。係啊，飽咗啦！我仲可以食埋個粥，嗰啲點心唔知點辦，再飽咁啊，唔知點辦啦！呢個都好艱難食多粒啦嚇。雜糧糕啦，我食。
剩低嗰啲留翻俾個女食咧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香西餃，我中意雜糧糕多啲。同埋嗰嚿黐住嗰嚿啊，老婆食咗，嗰嚿我都唔係好中意。嗰個叫紅棗糕，紅棗糕，佢仲要分層嘅。係喎，呢個分層嘅。其實呢兩種嘢都差唔多。食完呢嚿雜糧糕，你一飽晒。飽咗，兜足點辦？所以呢種嘅糕點咧，佢有時4件啊，一人1件就夠嘅。一人2件都多嘅。最初老婆點佢以為得4件。唔係，我以為係4件，係咯，後尾睇原來6件。原來6件再加粒車厘茄，係啊，咁啊大4喜。我哋係食飽飽啦。俾個女都夠。最終埋單係65，唔係你諗唔到個粥同埋嗰個腸粉咁大碟。呢啲咧其實都估到差唔多係咁上下嘅啫，即係呢個蒸嘅點心，大概都係估到咁上。以為4粒，老婆其實係6粒、7粒嚟嘅。我諗唔到嗰個碟腸粉咁鬼大碟嘅，食唔晒啊！焗粥夾硬食，好彩係粥嚟啫。因為嗰啲要打唔到包啊。蒸女啲點心又係油炸鬼食咗一半，啊65蚊冇套路，幾好，8折，11點鐘埋單，仲可以去買餸添。我哋去中市定係去西朗啊？都得啊。都得，中市咧就行過去就係啦，唔使再揸架車過去。中市咯，買隻。中市咯，係啊！我哋想買雞，上次講得咁好啊！買隻扇雞啊！買隻扇雞，跟住打煲啊！今晚打煲咯。打煲又好，咩都好啦，冇所謂。咁凍。打邊爐啊！買隻扇雞。係啊，好出發！我哋係食飽飽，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、地理位置。對面就係我哋所講嗰個死灰復燃、死而復生嘅東百啦，東百花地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方向見唔見到沃爾瑪 Walmart 3個字咧，就係呢個世界上最大嘅超市啊嘅喺芳村呢度嘅分店啦。喺呢度行入去就係中市市場，我哋今日唔好搞咁複雜啦，去翻中市市場買菜算啦，買隻雞。咁然之後咧，Walmart 對面一路過對面馬路咧，就係我哋上次食嗰個咩啦，12蚊茶位嗰個啦。係呢度咧入去就係我哋先頭飲茶嘅城苑碼頭。呢度咧仲可以停車，好方便。咁我哋就將架車停咗喺度先。我哋入去市場買咗啲餸出嚟。哇！好似越嚟越凍咁啊嚇！喺呢度咧揸車去西朗市場都唔係好複雜嘅啫。咁但係點都唔夠中市市場方便。即係雖然話上次去過，上次我哋冇買雞，呢幾日凍凍地，諗住整個雞煲啊。即係嗰啲一鑊過嗰啲咧，咁樣蒸住佢嚟食。係啊，咩啊？過咗嚟對面馬路，我哋成日講個 Sam's Club 山姆會員店，其實就係佢旗下㗎啦。佢哋咧而家呢一種鋪頭越嚟越少，佢寧願開嗰啲山姆會員店。喺外邊加拿大係去 Costco 開市客比較多啊，山姆開市客喺深圳有啦。哦，上海呢邊有啦。哦。山姆嗰個總店咧，原來就喺我哋上次去深圳咧，準備充電，跟住充嗰一電無聊嚟，之後行下嗰度就係總店嚟嘅啦。你真係諗唔到嘅。咁啊，其實係一個世界上最大嘅會員店之一啦嚇，唔好講最大啦，好潮㗎。不過咧，只不過佢開喺國內起得個名肉酸，叫山姆。是但起個第個名，可能都會好啲，好多啊！但係裏邊啲嘢咪係好勁啊！賣紅酒啊，我公司有啲同事成日會賣啲紅酒嘅，平好多，靚好多，因為真係直接採購，佢哋唔係嗰啲轉幾手嗰種咁嘅大集團啊，一手採購，一買幾貨櫃翻嚟咁咧，咪平咯。我哋去市場買雞，呢度又好喎，可以充電。哦，佢哋應該係維護嚟檢測啊，係啊，計量信息呢個啊嚟檢測佢嗰啲電合唔合規、合唔合乎規定啊。太凍啦！啊，電車就係咁啊，其實成日有人檢測㗎。咁至於我哋咧，就喺前邊嗰度入去市場嘅。因為咧買雞係需要等嚇，唔係話好多人問。係。好多人問。好多觀眾問，究竟係點樣去買雞嗰幾檔嗰度？咁啊，至於邊檔咧，就係你自己揀啦嚇，因為檔檔都唔同，亦都相差無幾嘅，其實可以盡量揀翻啲講廣東話嘅嚇，俾大家建議就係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就會去到芳村隧道口。咁咧喺前邊嗰度就有架車停住嗰度咧，
就已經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咁嗰度有個建築物，嗰個係洗手間嚟嘅，我記得係。呢度仲有個常道食家，上市好耐，不過好似咁樣嘅嚇，冇早餐食啊，唔知啊。然之後咧喺前邊咧就可以入去中市市場。到呢度咧 A2 出口地鐵站，芳村地鐵站呢度係1號線嚟嘅，咁啊好方便㗎啦，最老牌嗰條地鐵線。不過咧呢度咧就行樓梯落去的，好似前邊 A1 就手扶梯落去啊嚇，咁啊 A1 就喺前邊嘅啫。咁我哋咧就喺呢度入去，嗱呢個位置有個阿姨行入去嗰度咧，喺個窿捐入去。咁但係咧呢度就容易影咯，唔會蕩失路。但係如果想直接去買雞嗰幾檔咧，就唔喺呢度入嘅嚇。呢度就又兜轉，咁但係都係市場嚟嘅，好方便嘅。嚟啊見到有燒肉賣啦，咁啊因為天氣寒冷啊，肯定啲燒肉唔會係熱啦啦噴煙嗰種㗎啦。鹽焗豬肚又有賣燒肉啦，好啊。呢檔好似幾好，好過裏邊嗰檔阿老細淨係識吹水嗰檔，佢啲燒肉就係咁樣一嘢擺住喺度賣㗎啦。咁大家係過稱睇見，幾錢咧？咁啊搭少少啦嚇。俾阿叔揀咗添。揀大嚿俾你。好。太大嚿啦嗰嚿。可以切嘅。我哋咧就買咗一嚿燒肉啦嚇，21蚊半一斤多啲。21蚊半，凍冰冰唔好試啊！我唔試啊，脆。聽佢斬已經知道係脆，脆到非常，脆到不得了。今晚可以。佢凍冰冰係因為天凍啊，所以佢嗰啲肥膏係會擎住，正常嘅嚇。但係嗰個皮脆到咩咁？唯獨買到靚嘢嘅我哋咧，就繼續往前行。繼續往前行咧，你可能會見到有幾個雞檔，但係其實我哋係唔需要去嗰度買嘅。咁點解係都要喺呢個口入嚟咧？因為我哋要翻去喺阿肥佬諗嗰度出翻去，即係平時我哋停車嗰個位置啊，咪不走回頭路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就喺呢度行嘅啫。呢度仲有牛白腩喎，30蚊一斤喎，牛白腩25添啫喎。老細就喺度慢慢切啦。正喎，黃牛肉40蚊。如果講停車方便，就梗係肥佬諗嗰度方便啦。但係如果講到多嘢買啊，多得意嘢睇咧，就絕對係呢度嘅。買花甲10蚊啫喎。10蚊。係啊，冇沙竹稱喎，又肥喎。今晚。多啊，稱斤嚟，斤半夠啦。係幾乾淨嘅。乾淨㗎，而家。乾淨。喺呢度咧就買埋鮑魚。咁咧就買隻雞咁啊正啦，係嘛？過幾日就過冬咯噃。三白倉魚比金倉仲好食啊！呢啲買哇，佢條魚咁金色嘅，倉魚野生白倉。嗰啲係金倉。哦。13。好多靚女咧都係趁住今日啊、聽日啊過嚟買定啲餸。因為應該係星期4就係冬至啊，定星期5我唔記得，星期5好似係，年年都唔一樣，可能有時候21號、22號咁上下啦，好似係，咁啊好得意啊，冬至係冬至大過年啦，係嘛？好似我哋呢度咪買咗蟹，喺度買蟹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？10蚊一隻係嘛？唔係5蚊一隻啊，抵食。往前行啊，係一堆蔬菜啦。早幾日咧，我哋喺黃埔古港買嗰啲生菜非常之好食，打邊爐食咗啦。咁啊隔離就買羊肉嘅，呢度仲有咩？呢個龍牙豆應該係白菜仔。呢度咧就全部都係阿姨嗰啲賣嗰啲蔬菜啦，有糖蒿，冬天食糖蒿啊最好味嘅啦，都唔知點解嘅。我哋咧又買羊肉啦，咁啊抵食啊30蚊，我先係見到個叔買咗一大嚿，都係90蚊啫。蒿應該係嘛？但係佢哋寫住皇帝菜喎嚇，糖蒿咪就係皇帝菜啊。3蚊半。咁啊天氣凍咧，我哋係啊西洋菜又貴咗啊，天氣凍就係咁噶啦。老婆講緊水產啦，唔好講海鮮啦，係啊，唔係海嚟嘅，佢哋嗰啲，譬如鮮牛嗰啲貝咁樣。買15蚊，10蚊一斤。平時嗰啲好大嗰啲
海鮮市場啊，近海啊咩，去到番禺啊，又或者係台山啊嗰啲先有咁平。我哋又喺度買過啦，竹稱呢檔嘅菜，今次唔買啦，又幾好嘅，幾好嘅。沿住呢條路一直往前行，咁咧慢慢咧就會去到賣雞嗰幾檔㗎啦。咁路上呢度都係好多嘢睇啊，買啲水果啊，睇阿姨啊揀衫啊咁樣咯。咁其實按道理咧，應該喺呢啲路仔都係可以去得到嘅。不過咧，我哋唔敢試啊，最好觀眾都唔好試啦嚇。跟翻住大路大嘅方向行，就一定係冇錯嘅。又見翻啲都有阿叔喺度打啤啦嘛，係咪？咁啊好容易認得到㗎啦。又有好多蔬菜賣啦，又有洗手間啦，又有賣下呢啲黑旋風啊咁啦嚇，喺又賣下淮山啊薑啊咁咯。老薑又有好多品種嘅冰鮮魚，呢個市場咧我哋係好中意嚟嘅，因為咧有好多時候因為揸車懶，所以唔行到咁深入嘅啫。天氣越嚟越凍啦，要食多啲肉啊，食多啲雞嘅，所以咧就今次嚟買雞，咩又買蟹。上次我哋就喺度買蟹，上次5蚊，今日6蚊，咁啊都正常㗎啦。阿老細仲勁買埋鮑魚添喎。佢就係呢個老細叫我哋話買鮑魚翻去整佛跳牆啦，今次佢又仲自己買埋鮑魚添。到呢度一直行到盡頭。咁啊往右轉就得㗎啦。咁啊見到人多去邊度就係冇錯嘅，一直行就可以去翻百合園嗰邊室內市場嗰度咧。咁啊同埋呢度都係好多人嘅，嗱有賣光雞嘅，又有賣水果嘅，又有賣呢啲燒肉㗎。嗱呢度23蚊啊，係咪？嗱呢度23蚊，係啦。而家全部都係鹹魚啦，全部梅香50蚊一斤。臘肉啦，一應俱全。5蚊2斤，勁喎，真係抵食。新鮮攞出嚟嗰個係嘛？豉橙喎，5蚊2斤喎。阿老細就喺後邊咁樣搬出嚟。咁啊，至於隔離呢度咧就係家福燒臘啊，亦都係好抵買，不過而家買少咗啫。以前成日嚟買。原先我哋諗住去西朗市場啊，呢度都好玩嘅，呢度都好嘅啊。又嚟買粽啦，不過今日唔買，就係肥姨賣粽嗰度啦，10蚊4隻，抵食嘅。不過再嚟咧，如果喺呢度行翻出去咧，就係買雞啦，呢度係嘛？呢度啊。咁如果喺嗰邊過翻去咧，就百合園咯。又有百香果啦，又有碌柚啦，又有淮山啦。咁呢邊咧睇上去咧就冇如果行過去百合園嗰邊咁多人嘅，咁擁擠嘅，但係咧要等雞都係要等，因為佢係現劏嘅、現宰嘅，咁啊要等嘅啊。仲有幾耐？差唔多到啦。墟啊過人啊，又有好多呢啲毛毛鞋嘅。而家天氣凍，廣東都係需要嘅。着到過完年到啦，係啦，呢度就係中市啦，好多路名嘅中市咩街，中市咩街，呢度入去就係中市。點解我哋成日話中市市場又同百合園市場有咩分別咧？中市就係咧擺街擺到出嚟呢度，佢中市擺，百合園咧就係個市場名，冇錯啦，就係呢度。咁我哋會開始見到有啲雞檔啊，呢度已經有啦。咁啊，我哋可能係會買個鮮雞嘅，擺喺嗰個電飯煲上邊蒸熟佢，下邊擺啲粥咁又得，又或者係粥底做咗啲粥底之後咧就打火鍋咁又得嘅，到時睇情況啊，一籠咁啊擺住喺度嘅，有晒寫價錢嘅，80蚊一隻包湯，靚雞55蚊啊，寫埋幾錢添。呢度出翻去就係地鐵站啦。先後如果我哋唔係要講地鐵站喺邊咧，就喺呢度入嚟㗎啦。你唔識啊？佢有啲指示有指示啊！嗱，芳村地鐵 A 口啊嘛，A 口呢個係去。咁
咁其實都好簡單嘅，你循住嗰啲味道一路聞住都行得到過嚟嘅。咁啊，除咗活雞，仲有光雞嘅、羊肉嘅，籠一籠咁就擺住喺度啦。記得戴翻個口罩啊！咁啊，後邊嗰個老細係稱咗隻雞啦，57蚊，好快嘅劏得到。差唔多冬至，幾多人嚟買雞，仲墟冚過上星期我哋經過嘅時候啊，有農家稻谷雞啊，啲雞就咁綁住，就有烏雞。今次可以慢慢睇，上次都係匆匆而過。老細咧就咁現場揀雞，揀完咧就嗰隻我哋㗎啦，係嘛？幾快手嗰度。2號我哋嗰隻洋山雞係嘛？咁啊，鮮雞平時16、18，睇時候啦嚇。有16有18。升價啦，平時15蚊今日，人哋其他平時賣16，今日賣15。我哋呢度係15。打邊爐最好係嘛？係。呢個兩雞係幾好啊？當買咗俾咗錢之後咧，阿老細就會俾個牌你嘅，呢個牌咧就可以到時轉頭翻嚟攞咯。你有鮮雞，哦幾大隻你睇，幾肥。我哋好少食好耐。咁啊，先頭聽見係80零蚊啦，鮮雞，大概都係咁上下價錢嘅。係啊，重好多咯。咁啊，老細湯就會喺裏邊掹咗啲毛啊嗰啲，咁如果你要求話要翻啲腎啊蛋啊嗰啲，佢都係可以俾翻你嘅。頸啊咁有人要咪唔要雞頭嗰啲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好多好似我哋呢一輩咧唔係好識嘅，咁啊點樣學咧？就係嚟市場學噶啦。嚟市場買餸，咁啊湯雞咁你可以要求個老細全部清乾清淨，你同佢講翻屋企係點用嘅。打邊爐嘅，咁佢識斬噶啦嘛。或者係蒸嘅，咁又得噶啦嘛。幾乎咧可以買個椰子翻去做椰子雞都得。喺度等緊，盡量咧揀翻啲阿老婆教嘅嚇，盡量咧揀翻啲大家同聲同氣，起碼都係廣東人嘅。講普通話咧就最好不必啦啊！哇，揀咗4隻啊！呢個涼亭雞係賣15嘅。哦，呢揀咗4隻呢個，揀咗好耐嘅。淨係4隻雞220啫喎，即係平均咧50出頭一隻咯，有排食啊，正！我哋咧等咗都10幾分鐘啊，終於搞掂啦。咁如果唔係好趕時間嘅咧，留喺度等住佢，因為咧阿老細前邊有好多雞要處理㗎，咁啊每次都唔同嘅喎，大時大節鬥租啦，咁啊梗係等耐啲㗎啦。好處就係你可以要求老細點樣幫你斬，究竟係對半開啊，斬4嚿啊，呢個人成日點啊咁咯。咁啊，我哋就選擇咗喺度等咗都10幾分鐘啦。咁啊，喺度同嗰啲叔叔喺度傾偈，佢講咗好多知識俾我哋聽，又話啲油水要乾淨啊，諸如此類啦嚇。我哋啱先行過咁多檔啦嚇，睇見都係先頭最初嗰檔係最熱鬧嘅。咁啊嚟到呢度咧就已經係差唔多行晒，咁咧就係短短幾檔賣雞嘅，前面都仲有啲嘅。譬如呢度咁啦，亦都會有幾檔，但係感覺上嗰度就舒服啲咯，企得嚇。咁啊呢度都係好熱鬧嚇，嗱呢度都係好熱鬧嘅，都係有雞賣嘅。呢度就入去百合園市場嘅，只不過而家就封住咗咁解啫。平時咧我哋買木瓜嗰度咧，咪就係呢度咯。而家封住，咁我冇辦法啦。一樣係會有雞賣的，因為差唔多到過節啦啊，所以咧就非常熱鬧嘅。咁我諗我哋呢集影片可能都仲係去到冬至前後就會播出㗎啦。之前都嚟買過，我都唔係好記得，都係呢幾檔嚟嘅啫。隻雞就咁就綁住喺度，因為咧廣州人咧過節又要拜神啦、拜祖先啦，自己又要食啦，仲有啲嘅狗咧又喺度啦。佢醒咗啦，今日終於白咗，係啊！大家嚟嘅時候咧一定要戴埋個口罩，嗰啲雞毛咧係超多。喺我哋嘅左手邊入去就係百合園市場啦。當喺呢度入翻嚟咧，亦都會有幾個雞檔嘅。咁啊，有觀眾又問點解先頭嗰度封住唔方便？啲顧客啊、啲市民唔嚟咧，因為咧大家係有競爭嘅。嗱呢邊亦都係有
賣雞嚇，因為我哋都喺度買過㗎啦。你要識揀咯，識揀先得。咁啊喺呢度一步之遙入翻嚟就係百合園市場。因為觀眾就問過點解上邊嗰啲地方唔用埋佢嘅咧？之前因為之前百合園市場曾經有一次發生火災，咁咧就係上邊有啲人咧唔知究竟係化寶啊，抑或係電動自行車啦嚇。講到神乎其技咁樣，咁相信應該係電動自行車嚟嘅啫，就火燭。所以依家咧上邊就整到咁通透，然之後就整晒嗰啲紅色嗰啲滅火嗰啲滅火渠啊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咧樓上係唔會用嘅，但係佢要保留樓梯咯。咁喺呢度行翻出去就係我哋之前經常買蔬菜嘅地方啦，就係要買啲蔬菜今日。之後喺前面呢度往右轉就可以翻到去肥佬林嗰度嗱，肥佬林嗰度講過㗎啦，朝頭早的中市市場就係咁熱鬧啦，今次仲好似熱鬧過我哋上星期嚟，因為上星期我哋嚟到嘅時候咧，仲未差唔多過節嘛，而家差唔多到冬至啦，特別熱鬧。張啊賣西洋菜咁多人咯喎嚇，菜心都唔買啦啊，2.8蚊呢度可以攝得到入去。因為天氣凍咧，食西洋菜咧特別好味嘅，仲有糖蒿都係。糖蒿咧有啲人接受唔到佢嗰陣味，西洋菜咧煮熟咗嗰陣味咧就好令人神往嘅。終於攝到埋嚟啦！咁啊叫老闆娘稱4蚊西洋菜啊，攞一紮咁啊差唔多，要多蚊葱添啊！荷蘭豆啦，天氣凍，荷蘭豆炒臘肉臘腸最好嘅。4蚊芫茜，1蚊葱，1蚊芫。後邊就係我哋嘅西洋菜啦，都未到過年就已經咁樣啦，到過年咪打仗咁。過年前嚟中市市場買一次餸。仲有絲瓜喎。仲有絲瓜，仲有青瓜添啊！我琴日都仲見到有節瓜，真係犀利啊！仲有本地喎，咁係。即係凍咗幾日嘅啫，嗰啲瓜一早種㗎嘛，係嘛？又好似唔使錢咁喎。熱鬧過上次好多。咁我哋其實都差唔多買完㗎咯喎嚇。嗱，叔叔阿姨喺度買餸，茄瓜、蘿蔔一應俱全。屋企仲有隻沙葛㗎，但係就唔係好大隻咯。紅蘿蔔2蚊又有。煲嗰個馬蹄竹蔗馬蹄水好好飲，清熱。非常好，有辣椒啦。今日唔買蟹啦，成日食蟹不好的。有啲平時都已經唔係好多人嘅燒臘檔咧，嗱今日又多翻好多人啦。天氣寒冷啊，好多人咧都係着到好密實嘅，戴埋口罩咁樣嚟買餸。仲有節瓜賣㗎，係啊，鋁水節瓜2蚊半，同埋就有啲咁細嘅白蘿蔔咯。呢啲本地嘅。本地嘅，冇咁肥啊。隔離1蚊嗰啲就山東胡蘿蔔就反而係平啲嘅喎，1蚊嘅噃。嗱咁我哋咧該買又買齊啦，已經又係拎唔掂啦。哇，行翻百合園呢度過翻去，咁啊順便係睇下百合園呢度係點啦。咁嚟芳村買嘢咧，確實係好方便嘅嚇，好多嘢都有得賣，又有梅菜豬肉啦、豬手啦、牛雜啦，就賣豬肉一條條掛住㗎啦，係好多人願意嚟呢度買餸嘅。我哋成日都晚黑嚟嘅。好啦，各位觀眾啊，市場呢部分咧同飲茶呢部分咧就已經過咗啦。咁啊，我哋咧下一個環節咧就翻到屋企，今晚煮咗嗰隻雞嚟食係嘛？咁啊睇下會整到咩樣啊？嚇乜嘢啊？今晚先嚇，今晚先。下一個環節見啦，我哋揸車翻屋企啊要。
Hello，又嚟到大家最期待嘅煮食環節啦，煮飯仔環節啊！今晚食咩咧？先呢個就係今朝買嘅雞，係嘛？係。咁啊呢度有啲蔬菜啦，係。蔬菜點用啊？陣間攞嚟煮，哇！好辣隻辣椒。仲有隻辣椒，好辣。哇！真係好辣。哇！然之後呢度咧就有啲薑葱啊、沙茶醬啊。沙茶醬。哇！我都聞到好辣。陣間可能唔好落咁多啦。唉，再嚟仲有個湯底。骨湯底。雞骨湯底，哇！好清。唔係豬骨湯底。豬骨湯底。可以飲咗啲先㗎。飲咗啲一半咁啊，攞嚟再打邊爐。好。呢邊燒紅緊隻鑊係打算點用咧？就炒咗嗰啲雞佢係嘛？唔係。係啊。呢個攞嚟淥㗎嘛，打邊爐啊嘛。雞煲。雞煲，唔係雞煲打邊爐咋。咁咪即雞煲咯。你講下。呢個燒到嗰個鑊紅晒佢。燒熱咧，呢啲鑊唔會紅嘅。好，落油打算係咪？應該等我估下先，係咪整嗰個醬汁啊？係。哦，唔好落咁多辣椒，啱先切都覺得好辣啦，搶晒嗰啲雞味唔掂嘅喎。睇下啲雞唔算好肥喎。仲有咧，油、豆粉撈過，輕輕撈過，輕唔好落太多。如果係湛江雞就肥啲啦，呢個係洋山雞。湛江雞反為貴喎。湛江雞貴80蚊一隻啊嘛，呢洋山雞我哋使咗60蚊，好似係嘛？價錢一樣單價。但係因為重啊嘛，湛江雞幾大隻得㗎，係咪？已經出煙啦，就可以等嗰啲。我咁樣，我以為你擺落去炒添。撈啲熟油落去。炸啲葱啊！爆香，你一都唔爆就算叫爆啊！哇，呢個角度睇得清楚。再加啲豉油，咁啊好似食湛江雞嗰啲咁。糖、豆粉落唔落㗎？一半嘅時候發現咧油唔係好夠，咁啊再加啲啦。炸埋隻辣椒。哦，仲要整埋隻辣椒。我使唔使戴翻個口罩先？放少少好啦，少少好啦。嗱，佢準備啦，等佢啦。哇！樓下阿姨會唔會投訴嘅咧？哇！呢啲仲未出味，未聞到，就聞到啦，揦眼嗰種嘅會。邊度揦？會唔會啊？之後咧，佢決定再落重手啲，加重注碼。好，落埋佢，落。維他命 C， 唔落我唔知呢條做乜。係啊，唔落就唔知嚟做乜，攞嚟導老鼠咩？係咪先？哇！因為今次咁樣又好似冇上次咁勁喎啲味。落啦，唔落咩？落陣間。哦，即係有啲燶啲，有啲冇咁燶咁咯喎，係咪㗎？豉油啊！哦，再落啲豉油，哇！會唔會？咁啊辣椒圈豉油咁嘅啫喎，其實呢個係等於係，再俾啲糖添。呢兜嘢喺飯店可以賣5蚊。哇！真係好香喎，唔係辣喎今次，冇咗啲銀啊可能。係啊，你要煎嗰啲辣椒先至得嘅。開始聞到少少啦。煎過佢，我冇落蒜蓉。就係咁啦，唔好落蒜蓉。落唔落蒜啊？唔落啦，唔落啦，就咁好香啊已經，好香。唔落蒜咪就咁嘅咋？就咁啦，就咁啦。即係其實葱唔係變咗食味料㗎啦。淨係葱味啊，係啊，葱薑味㗎咋。係好，而家已經聞到好香，可以用嚟撈飯啦呢啲已經。如果落埋蒜啊，好似嗰日咁咯。唔落啦。唔落蒜啊，懶得搞啊。就咁啦。其實落少少好啲。好，就咁啦，唔落啦，唔落啦，唔落㗎啦，唔落啦。落蒜仲要煎過佢㗎。咁嘅。仲要追一齊追，咪生蒜都得嘅。就咁啦。終於咧，所有嘢就放齊啦。咁啊，筷子仲未拎，有雞啦，有肥牛啦，肥牛中意淥1件都得㗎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
老婆就安排我擺咗啲萵筍落去，咁啊兩邊放啲啦嚇。咁啊萵筍可以淥得耐啲，仲有嗰日食剩嗰幾條生菜啦，同埋西洋菜，係今朝買嗰啲西洋菜。哇，同埋仲有辣椒，辣椒打得煲嘅咩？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啊等佢攞筷子出嚟，呢個時候飲啖湯先。冇味嘅啲湯，咁啊豬骨湯嚟嘅，冇味，就係咁樣樣咧。有3嚿紅蘿蔔仔，就係早幾日喺黃埔古港買嗰啲，反光睇得唔清楚。呢啲應該好甜嘅嚇。哦，我姐就係呢個湯底。係啊。哦。我啲骨慢慢飲有幾嚿。慢慢飲。呢個羹。你要羹係嘛？唔使羹，我唔需要羹嘅。OK。攞油嚟撈過我就費事食。就係咁啦，試下紅蘿蔔先。其實哦，即係因為啲雞咧有撈過嘅，呢啲湯底咧就最好唔好飲啦。係啦。咁咧，所以咧就要先飲咗呢啲湯先。如果唔係咧，嘥咗啲湯佢就唔好啦嘛，係咪？多少有啲骨嚟嘅。咁如果等陣啲湯底唔夠，就加啲滾水落去係啦，係嘛？滾起咗咁啊肥牛啊，蔬菜啊，再唔夠飽就去攞嗰啲。攞麵咯。攞嗰啲竹升麵啊，喺西朗市場買嘅。咁啊有觀眾咧成日都會講話啊，你哋買咁多餸，究竟食唔食得到？其實我要同大家講係食得到，同埋唔通假賣咩？講笑咩？女兒咧就已經開始食肥牛啦，咁我都不甘示弱夾啲啦。哇咁大抽，食咗呢抽好啦嚇。咁啊，因為咧肥牛咧係會有嗰啲肉末嘅，所以咧淨係擺埋一邊咯。咪淨係擺呢邊，呢邊就唔擺呢邊啫，專門烚雞就唔同嗰日咧咪有麻辣嗰啲湯底料嘅。你而家放舊嘅？唔使啊，嘥咗嗰啲雞。雞邊有麻辣？我哋廣東人唔會咁樣食㗎係嘛？你自己喺屋企又貴數。咁啊，自己中意落朱古力醬都得㗎啦嚇。係啊。朱古力醬雞咁樣咧就係開胃菜啦，肥牛。咁啊，醬汁啊擺咗個碗底，自己屋企食冇所謂啊，係咪先？自己食食就最緊要好食。我都話辣椒唔夠嘅啦，辣啲唔怕。真係唔係好夠。唔係嗰度仲有2隻，你可以擺埋落去。個鬼肉係生嘅。生嘅先夠辣啊嘛。唔出味嘅，你擺。係咩？我唔使。嗱啲肥牛，喺呢個時候咧。就煮雞啊！我揀嚿雞胸肉先咧，嗰啲咧得我食嘅啫嘛。浸啊！一定要浸熟佢。呢啲我食嘅啫，呢啲只有我食嘅啫。呢個都唔係雞胸，呢嚿。慢慢攞啲水湯底浸熟佢。冇喐。哦，唔好喐，係，我都記得係唔好喐嘅。已經食到第3輪肥牛啦。跟住咧啲湯底已經變成咁，所以要分開，就係咁解啦。未得。仲未得係咪？使唔使加熱？係啊，熱啲好。但係咧就千祈唔好翻動佢，尤其啱擺落去嘅時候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呢嚿可能得喎。呢嚿得。呢嚿得係呢嚿一睇就知係我食㗎啦嚇。骨連住嗰啲咧都係屬於我嘅。你中唔中意食雞骨㗎？咩雞骨？雞骨攆骨，食雞攆骨嗰啲。即係你都中意食雞胸嘅。哦。雞胸得啦。嗱，就係咁啦。哇！咬得未？表現啊，試下先。我怕好熱啊。好滑。得未啊？好滑，得。非常滑。哇！攞嚟浸嘅。滑到。浸先滑㗎。以前咧都講過嘅，即係我真係唔係好識嘅，不過咧為數不多。我識嘅就係嗰啲靚雞咧，新鮮嘅咧，食落口咧，啱啱咁樣新鮮煮嚟，有少少發酸嘅。呢個都有嚇，因為大家都已經幾新鮮㗎啦，咁焦湯咁啊，湯完就輕輕擺個落，即係因為呢啲天氣咧，其實就算唔擺問題都唔係好大，不過最好擺啦嚇。今晚食咩啊？今晚食同聽日食。呢啲咁多酸。啲咁多，哇！好好味。
好食過肥牛嘅。好食過肥牛。所以就係話新鮮雞就係咁解。你要識食新鮮雞。呢啲雞咧好完美嘅，要浸嘅啫，其實。嗰啲皮咧又爽喎，其實都唔使好多烹調啊。就呢個咁輕輕醃一醃。係啊，輕輕醃醃佢咧，同埋重點就係煮嘅時候啫，唔好咁大火就得㗎啦。唔係你要撈過嘅，唔撈過唔滑嘅。冇味唔滑咯。上次去順德路嗰度食咧，攞啲紅棗嚟撈啊，仲絕啊！一次去順德人嗰度，順德大良定係唔知邊度啦嚇，應該大良嚟嘅。咁啊，粥底火鍋嘅蒸嘅，但係嗰次係鮮雞啊，細嘅鮮雞。今日嗰個阿叔講咧，我哋買雞嘅時候等啊，有個阿叔話好健談，佢話成日嚟買。不得了！咁咧，佢話鮮雞咧一定要大隻先好食嘅，細隻唔好食嘅。啊，佢就咁講啦。佢話我次次都係買鮮雞的。唔肥啊！呢個應該可以啊。肥啲啊！呢個咁啊，如果嫌呢個部位太肥，可以唔食嘅啫嘛，係咪先？冇嚟啦，雞。細嗱，佢又唔食肥牛，又食雞咯喎。你冇晒雞啦，再浸啊！你兩個夾一嚿個夾。其實唔落咁多辣椒好啊，落得辣椒多咧冇味嘅，搶咗啲雞味。不過咁靚嘅雞咧又唔怕搶喎，少少又好食，哇！俾你知，啲皮都好爽，梗係啊！夾埋啲雞胸啦，得我食嘅啫，係咪？你兩個。呢啲好正。啊！呢嚿好食啦，紅肉嗰嚿好食啦，雞髀嚟㗎嘛。雞髀肉。唔好喐佢啊！唔好喐佢，係啊，唔好喐。至於呢邊咧，嗱浸個肥牛就咁樣樣嘅啦，係咪？呢個時候咧，如果有兜咧就撇咗嗰啲肥沫佢。不過咧，我哋都唔諗住再用嚟煮雞嘅，咁啊由佢啦嚇。食完啲雞，跟住咧就落生菜，嚟一輪啦。呢輪咧就開始，我想食啲有骨嘅。冇骨啊！都冇骨㗎，未得。食嗰啲胸。食咗啲面頭嗰啲啊。呢嚿啦，因為你。邊嚿啊？我要呢嚿。連埋皮一齊食啊！連埋皮，哇咁細粒㗎喎！大髀上邊嗰嚿仔肉係嘛？係啊！哇！你唔好睇佢好似好肥啊，其實隻雞啊唔肥，唔有啲咁多肥咧係唔好食嘅。嗱呢啲咧就烹調中啦，等一等先，唔可以有嗰啲水眼嗰啲火嘅，一定要慢慢浸呢啲件都得，我可以保證。以我食咗咁多年雞胸肉嘅經驗，你想食啊？嗱你啦，個雞胸都滑到走，哇！雞胸都咁滑，咁嗰啲咪不得了。想。慢慢開始食啲有皮嘅，跟住啲醬汁嘅功能咧，除咗味道以外咧，其實佢會令到雞肉有點少少降溫咁啊，唔使咁熱啊嘛，係嘛？廣州人真係好識食雞嘅。嚟呢嚿肉啊！大髀肉。大髀肉，哇！呢嚿骨啊，我食。生菜度一浸就得㗎啦啲。好啦，咁啊食到蔬菜咧，嗰啲雞已經嘆過啦，仲有幾嚿嘅。咁啊，老婆啱先講過，雞即係烚嗰啲啊，一定要唔好切到咁大嚿，如果唔係咧就冇咁容易熟嘅。你如果連骨食唔好切太嚿，如果你想起皮，即係烚下放落去熟嗰種，好似打嗰個潮汕火鍋。牛肉火鍋。你就起咗骨佢。起骨一定要。肉骨還骨。冇錯。因為如果唔係啲骨熟咗，你啲肉都未啲肉熟咗，啲骨未熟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下集見啦嚇！share 呢個影片俾你嘅朋友，或者幫我點個 like，我繼續食啦，拜拜。